大家好啊，我係 Jimmy 啊。大家好，我係阿 Ron，係啊，歡迎嚟到細個唔讀書。歡迎歡迎。啊，嗯喂，Ron 啊，我想問一問你咧，嗯，成日咧開場白咧就咁多問題，好唔係咯，你次好意思。次你次次都係你個次次個開場都係，我 Ron，我想問下你咧，近係啊，排係咪身痕咧？啊，唔係，我想想問我咩啊？問下你咧，你有冇試過自己一個去旅行咧？有冇試過自己一個去旅行？做 誒、backpacker。都試過，但係你都唔使講好陳年舊事嘅，嗯即好耐之前都試過，但係就算而家都好咧，嗯即係譬如帶埋屋企，帶嗯埋個女咁去旅嗯行，就算唔嗯係話真係去旅行啦，即係譬如去香港咁先算啦，即係譬如成年冇翻嗯過嚟，嗯幾年冇翻過嚟，嗯咁我自己都會出嚟噶嘛。嗯嗯即係我都有自己嘅個人空間，咁我凌嗯晨4點鐘就係我個人空間，咁我咪嗯自己一條友出嚟行咯，咁我起碼有2、3個鐘頭，自己影下相啊，自己陪下嗯，自己啊，係咯，咁算唔算哦。自己嘅旅行咧？都唔係好算，你嗰啲叫都唔算，做忙裏偷閒噶嘛。即係我講，嗯，即係好似 backpacker 咁樣咧，你真係去一嚇笪地方，嚇你唔識嘅。嚇，係啦，你去一個逗留，可能一個長嘅時間，起碼至少個零兩個禮拜咁樣。哦，即係《魯賓遜漂流記》，係啦，即係類似係咁哦樣咯。係啊，哦有冇，OK，試過？都有試過1、2次，係啊，試過2次啊？你嗯，嗰個感覺點啊？感覺啊，誒、感覺。睇下你人到咩誒嗯年紀，你嘅人生行嗯嗯嗯到邊一步？即係譬如我嗯嗯嗯，我以前你話 backpack 咁，我自己都試過嘅。咁你住嗰啲係係係死人啊 YMCA 啊，嗰啊啲污糟邋啊啊遢啊，啊啊啊！而家好多做到好靚噶啦，而家有埋 Airbnb 啊，好多嘢俾你嗯，揀。以前唔係噶哦，嘛，以前 啊，internet 都未興嗰樣嘢嘅時候咧，係你真係係，亂咁點，你去到邊度就即係嗯哦呢間都 OK 喎，或者哦呢度嗯都叫做有個名 YMCA 俾你講喎，咁你行入去噶啦嘛。但係行入去嗯咧，即係譬如我講一件事俾你聽，嗯即係譬如同你有吹水啊、彈吉他啊、嗯唱晒歌、飲晒酒咁樣咧，跟住嗯咁我嗰陣時，譬如我講我嗰陣時住個即係好兜踎嗰啲地方啦，嗯咁佢幾張碌架床嘅。嗯即係基本上個監倉冇乜分別嘅，咁啊幾張碌架床，咁我瞓一格啦，咁佢好得意嘅，佢個廁所喺出邊都係 share 噶啦，但係唔知點解咧，佢間房裏邊，即係有幾張碌架床嗰間房裏邊咧，有個星盤喺度嘅，唔知攞嚟做咩嘅，但係佢有個星盤喺度嘅，咁你朝頭早突然間你懵懵鬆鬆咁見到有條友，唔知點解成隻腳遞咗上去個星盤嗰度剃腳毛。哦，咁得意係啊，咁你啊呢啲咁私人嘅嘢，即係嗰個係男仔嚟嘅，仲要琴晚同佢唱歌唱到好開心咁樣咧。咁你即係我唔理你男女冇乜所謂，但係你呢個係咁私人嘢，仲要喺正我隔離咁樣，個雙盤遞一隻腳上嚟做乜鬼嘢？喺度剃腳毛咁樣。咁你後生嘅時候咧就冇乜所謂嘅，你會覺得話靚仔行開兩步好唔好啊？咁樣咧。咁你都幾開心嘅，即係有個即係唔係話開心，即係當時就唔會覺得，即係可能有少少奇怪，但係諗翻有啲開心噶嘛，係嘛？咁如果你20零歲仔咁，你冇乜所謂嘅，係嘛？但係如果你話到而家咁嘅年紀，仲要帶埋屋企人咁樣，你見到你即時劈嘢走啦，係嘛？係啦，都唔知咩人嚟嘅，咁你會覺得好奇怪。咁你自己覺得冇所謂嘅話，你楞住一家大細，唉，都唔好啦，污糟邋遢，我哋都係住第度啦。咁雖然話你呢樣嘢係唔同嘅年紀會有唔同嘅感受咯，哦，我係咪啊？我我就好細個嗰陣時候，就喺歐洲我試過，即係1個月成個嗯歐洲咁樣去做 backpacker 啦。咁我發啊覺咧，有個唔即係喺做 backpacker 嘅時候咧，又我覺得有嗯個地方咧就好唔好嘅就係咧，
即係佢咗名勝咁啊，想影相咧。因為以前咧唔係冇手機啊嘛，我係真係用嗰啲 digital camera，我用 digital camera 嚟嘅。咁你真係要我又冇帶啲腳架嗰啲喎。你真係有陣時咧要揾一啲，即係四周圍揾一啲可以擺個 camera 嘅地方，而我要去就佢啊。即係我要擺 pose，我要望住個 camera 喺邊個位咁樣，要就佢。咁你揾條友嚟幫你揸機咪得？但係你唔有陣時你即係一人落去到歐洲啦，你去你又唔係好夠膽咧，成日都揾人幫你影。就算你揾人幫你影咧，都係可能一張，即係一個景一張，係嘛？咁其實嗰陣時我嗰陣時我喺度諗咧，如果有個人，即係經過嗰次之後咧，我就覺得其實去旅行咧，其實應該都有多一個人咧，會好好多啊，我覺得。係。所以即係以前咧，我去個年代咧，即係依家日本咧有個新興嘅事業啦，叫租用事業啊，即係租用人嘅事業啊。係。咁如果我嗰個年代已經有咧，我可能都會租喎。即係陪我去旅行，即係幫我影相咁樣咯。但係你如果請埋佢兩，咪好貴咯？唔係嗱，如果你喺當地有嘅時候咧，咁咪梗係最好啦。即係如果你話我特登要喺香港或者日本請過去，俾埋飛機票，咁梗係唔會啦。我有朋友做呢咁嘅嘢嘅，係啊，唔係，但係佢唔係話，即係佢覺得自己唔係租緊個朋友咯，嗰啲係都幾偏下噶啦。但係我真係有朋友係做呢咁嘅嘢咯，即係佢覺得自己好浪漫咁樣咧。但係如果你一個第三者睇落去咧，其實一啲都唔浪漫嘅，係啊。係咪啊？即係你想象得到租人都有好多唔同嘅類別同埋唔同嘅層次噶嘛？係啊，即係你講到好，你覺得比較奇怪嘅，即係我哋覺得比較奇怪嘅就係話，朋友都唔使租啩？你 Jimmy 你打個電話嚟，咁我哋一齊去咯，係嘛？即係呢個係朋友式嘅朋友嘅層次啦。咁我哋即係都唔使畫到出腸啦。咁你有好多唔同嘅層次，有啲係比較男女之間嘅關係嘅層次啦。有啲就係導遊咁樣，咁就名正言順啦。呢個人係導你去遊嘅，咁又係另外一個類別啦。咁我 friend 嗰類咧，就佢覺得係好浪漫。如果一個冷眼嚟睇嘅話咧，咁喂，大佬你即係咪俾人呃？即係我哋都覺得佢係咪有啲俾人呃嘅感覺咯？但係佢就唔係嘅，佢就覺得自己係好浪漫嘅，係啊。喺香港，香港。嗰個 friend 你都識嘅應該係啊，係啊。你唔好講啦，下次見到佢唔好講你笑你見到佢冇人，唔係個個都笑佢，我從來都唔係點笑佢嘅。但係咧係啦，嗰個 friend 個個都笑佢噶啦，係啊。我即係我自己就覺得我未必會租一個人去陪我感情嗰啲，但係我想租一個人一個 function 少少嘅，即係譬如好似頭先咁樣，我租一個人，佢就係負責同我影相，即係去譬如去旅行，我淨係負責同我影相。即係你去到 Amsterdam 咁，又喺 Amsterdam 揾一個人幫你影相，係咪咁意思？係即係類似係咁樣咯。即係我就覺得對我嚟講就好方便咯。因為有陣時咧，頭先你講咧揾朋友啊，其實當時你好難揾朋友嘅，好難揾朋友。即係有冇一條友仔突然間成個月可以陪你去四周圍去？我咯，我咯，我就依家就得啫，但係嗰陣時候唔得啊嘛。係啊，即係喺後生嗰陣時候，好難咯，係啊，好難。所以我自己就會覺得，如果有個人可以即係少少錢咧，咪當我一個請我 part time 咁解嘅，咁我覺得係啊，我覺得接受到喎。係啊，而家會容易好多咯，因為你有咗 internet 啊嘛，咁你千奇百怪唔同形狀，唔同類別，你諗得出嚟嘅嘢咧，如果你揾到
一班人都係諗緊同一樣嘢咧，自然都會做到噶啦，即係陪你，特別陪你去旅行啊，或者係咯。我哋今次就係講呢樣嘢啊嘛，即係日本嗰個怪叔叔嘅故事啊嘛，係嘛？係啊，OK。因為但係其實喺2018年，佢呢個怪叔叔先出現噶嘛。我咁啱2018年咧，我就離開日本啦，我就真係咁啱 miss 咗佢哋嗰個 booming。如果唔係，我都會試下。唔係，但係你2018年之前，日本已經好多咁嘅嘢噶咯，但係佢唔係話即係明碼實價擺上 internet 啫嘛。我真係唔知啊！嗰陣時候我唔好覺啊，我唔好覺啊。唔係，即係我嗱，即係譬如我而家俾一個，即係如果我哋要講呢樣嘢嘅話咧，我俾一個尺度嚟，我想放寬少少。即係即係呢個我哋覺得怪，因為佢幾個 label 好似唔係好吻合啊嘛。點樣一個家人或者朋友，跟住另外一邊就係話錢，我哋將佢撈埋嚟睇，跟住大家都覺得好奇怪啊嘛，係咪啊？但係其實呢種形式，如果將呢個關係換喺另外一個角度嚟睇，其實唔係好奇怪嘅。即係我哋唔係話講到好似好色情咁樣啊，但係你人際關係同埋錢，歷史上已經撈過好多次，喺唔同形狀上高撈，即係譬如日本咁樣啦。咁你唔係話一定要去到嫖妓咁樣先至叫做一個關係噶嘛？你好多陪，即係我哋細個時候卡拉 OK 啦。你卡拉 OK 唔使講到日本啦，你上中國都有好多陪唱啊，香港都有啦。就算我哋再細個啦，卡拉 OK 你未出嘅時候，你好多聽人講話都係去夜總會搵個小姐嚟陪你坐，即係純情啲，OK，即係當然帶啲女仔出街咁樣，即係做你都知咩事情啦。當然呢樣嘢歷史上都有啦，但係都有啲關係係小姐過嚟真係陪你傾偈，陪你猜妹，都有嗰種嘅關係喺度噶嘛。有，即係有唔同形狀已經出咗好多啦。但係點解出到一點就係話，我哋而家講緊呢個怪叔叔就係話，如果當嗰個人係純粹係陪你做一啲家人或者朋友嘅事情咧，大家就開始覺得哇呢樣嘢好奇怪。係即係我哋而家你想講就係話呢個怪叔叔究竟點樣奇怪法咧？就係咁樣帶出嚟啊嘛，係嘛？嗱，其實佢有少少唔同嘅，有少少唔同我哋以往咧即係譬如先你講咧，即係去一笪地方請個小姐陪你傾偈，因為日本好興嘅。我諗我哋香港嗰啲夜總會啊乜物咧，其實全部都係日本輸入嚟嘅。係啊，唔係啊嘛？係我覺得係咯，因為日本好早期咧已經有snack 呢樣嘢，就係話淨係俾錢，即係去一笪地方度俾錢陪你傾偈嘅，乜都冇，唔可以身體接觸，乜都唔得嘅。OK，唔係，即係嗰啲歷史嗰啲咧，我就真係唔，就算唔係歷史都好啦，我都唔係好識嘅。但係你中國本身都有好多噶啦，如果唔係你唔會有嗰啲《紅樓夢》啊呢樣嗰樣啊。但係嗰啲真係咩噶嘛？真係接觸啊！真係砌你嗰啲啊！即係你而家講緊係幾嘛？係啦，即係你要好 define 就係話，佢係唔砌嘅，佢純粹陪你飲酒、陪你唱歌、陪你傾偈。咁我真係唔知，即係呢樣嘢我唔知道，我哋中國本身有冇或者外國本身有冇？但係我哋兩個都好清楚，日本係絕對有呢樣嘢嘅，有咗好耐嘅。係。我諗點解會咁咧？我覺得即係我喺日本嘅經驗啦。因為日本咧好多獨身嘅人，真係好多啊！尤其是屋企咧，全部都係 studio 嘅，studio 即係好多 studio 格式嘅屋企嘅，係啊。所以你諗下係幾咁孤獨嗰啲人。真係好孤獨噶，真係講真，所以我覺得係佢呢個嘅形式點解喺日本會
會開始咗先咧？其實因為我覺得係個日本嗰個社會造成出嚟。OK，係啊，但係佢呢個怪叔叔佢所提供嘅 service 咧，我覺得佢同其他 service 有少少唔同嘅 differentiate。咁不如你講下個怪叔叔究竟係點怪法先啦？係啊，佢咧其實咧，佢就係話我係陪你做任何事，佢係基本上咧，佢係唔收錢嘅，佢淨係收個交通費同埋嗰個用餐嘅費用嘅啫。哦，係㗎，係啊，唔收錢㗎，佢唔收錢嘅，OK，係佢唔收錢嘅。咁佢點？咁佢自己有工嘅咩？即係佢自己點賺錢啊？如果係咁，佢係唔需要賺錢嘅，只係需要食啫嘛。係啊，所以你咪要請佢，你咪要請佢食飯咯。咁你即係佢自己有間屋，咯，咁啊唔使俾租嘅，咁就出嚟就淨係食飯嘅。係啊，類似係咁樣咯。即係同寵物冇乜關係，如果係咁，即係同寵物冇乜分別，係咪？其實佢真係好似真係，佢其實佢做到真係好似寵物咁樣啦。佢就陪你，佢乜都唔做，佢乜都唔出聲，佢唔批評你啦。佢唔會作出任何嘅動作，話俾你聽，咁樣唔好啊，咁樣唔好。佢唔係陪你傾偈啊，佢就係存在嘅啫。係啊。嗱，因為如果你傾偈咧，你可以去我頭先講個 Slack 啊嘛。嗯。係啊，你揾啲小姐同你傾偈啊嘛。係。但係可能你要去 Slack，因為喺一個固定嘅地方度，我會同你傾偈。但係可能咧，你係想揾一個人去陪你啫，佢乜都唔使做嘅，唔需要出聲，唔需要笑，唔需要喊，你就喺度嘅啫。佢嘅特別之處就喺呢度咯。唔係我而家我喺個腦裏邊喺度想像緊，究竟你即係啱見到呢條友過嚟啦，你啱請咗佢啦，或者唔知你喺邊度見到佢啦，跟住啱見到佢，哇！嗰個 interaction 會唔會有啲奇怪咧？即係佢初時點樣去融入佢呢個世界，呢個虛擬嘅世界呢個關係裏邊？係咯。唔係，所以，譬如我咧，因為咧，佢講到明啊嘛，佢講到明就係我乜都唔做嘅，我就係出現嘅啫。所以咧，我去租你嗰陣時候咧，我就已經 expect 你咧，因為我唔想有人出聲啊，我唔想有人去即係譬如我要去係啦，去批評我，即係你明唔明白？我唔需要你意見，我亦都唔需要你嘅反應，你只係出現令到我覺得我做呢件事係唔係一個人做嘅，係有多個人嚟做嘅，咁嘅意思咯。係啊，okay，即係所以其實佢之前咧都有類似啲咁嘅租人去做任何一樣嘢嘅服務嘅。其實佢唔係第一個嘅，只不過佢呢個 service 就係話你租我乜都唔做嘅，我乜都唔出聲嘅。我而家睇緊啲 case。係啊。我哋俾嗰啲聽眾有個想像，即係點解會我覺得有啲奇怪咧？即係我哋俾啲 example 你啊。陪一個男人等佢離婚 court hearing 嘅結果。陪一個女人食佢自殺前最後一餐嘅飯。係啊。跟住括住女人後來冇自殺。咁啊，阿彌陀佛啦嚇。咁我陪個肥仔行街。我幫人搬屋，但係又唔幫手。即係陪人搬屋。跟住陪個產婦去醫院。即係個丈夫出咗 trip 啊，或者冇老公啊，唔知道點樣啦。跟住陪人去等佢癌症化驗嘅結果。咁即係佢真係企喺度。係啊，真係企度㗎咋。真係企度㗎咋。係啊。因為如果所以佢嘅服務咧，同其他人咧之前存在過啲咧，係有少少唔同嘅。但係你諗下，即係你真係諗下，即係你有時你喺嗰啲情況裏邊，你唔講嘢難到講嘢，講真。係啊，你好似頭先有第二點咁樣，陪個女人食佢最後嗰餐飯喎。係啊。如果你即係你俾我你俾我咁樣坐喺度，喂，冇啦，即係你會講嘢。啱啊，所以佢咪特別咯。所以點解呢個坐喺度佢就係啊，咁啊睇住你咯，睇住你食咯，唔出聲，亦都唔會勸你。係啊，所以好似個都唔係有寵物啊，之前係毛公仔咁樣，當我知個毛公仔。
但佢就係有血有肉嘅，係啊，即係佢又唔會笑又唔會喊，係啦，所以佢但係就咁特別你啊，你發覺一樣嘢，其實好多日本人咧，佢個 default 個 mode 其實已經係咁樣啦。default 個你覺 mode 已經係咁，唔覺啊？你覺唔覺得我哋當年都識過一齊識嘅日本人？我唔知你知唔知我講邊個男仔嚟嘅？咁嚟嚟去都嗰幾個啫。係啊，佢係即係我喺我嘅印象中啦，我記憶中啦，佢都係存在嘅啫。佢係存在嘅。咁當然我哋香港人或者中國人都有啲咁樣嘅人啦，但係日本咧就更加多。喺我嘅想像，喺我嘅印象中，係啊，其實係啊，其實係嘅。佢係存點解咧？在嘅，即係佢又唔會話點樣有啲咩特別嘅評語啊，或者喜怒哀樂啊。喺你知唔知我講緊邊個嘢？有一個特別咧，佢係你硬係覺得佢係存在嘅，你永遠唔知佢諗咩嘅，你唔知佢有冇諗嘢。唔記得咗咯，唔記得邊個。係啊，係我遲啲同你講，我遲啲同你講。喂，因為其實係好正常嘅。我 share 翻我工作經驗俾你睇。譬如我哋喺一個開會咁樣，正常咧，譬如咧有一班人開會啦，咁因為我係外國人啊嘛，我係喺美國翻嚟啊嘛，咁咧佢哋有個上司咁個 PowerPoint 講，跟住問你意見喎，跟住問我咁樣做唔知得好唔好咧？跟住咧我係扮勁，我出聲咁樣做咧其實都好嘅，但係咧可以再有另一方法，因為我覺得咧你咁樣問我咧，我係要俾翻啲 feedback 啊嘛，係咪？但係原來唔係啊。唔係，原來咧，所有人咧喺呢度咧，喺個間房存在咧，其實係存在嘅。其實個上司係唔希望你答㗎。我後期先知嘅。因為我幾後期嘅，我想問下你。咪完咗之後咯，跟住我嗰個前輩同我講，Jimmy 啊，其實咧，我哋咧開會咧，其實我哋係唔 suppose 咧去俾任何意見嘅。佢又幾好喎，佢同你講喎。係啊，因為佢知道我外國人啊嘛。我就覺得咁奇怪，因為個上司問咗兩三個都冇人出聲嘅，其實即係好平常，即係對外嚟講好平常嘅嘛，俾少少意見係咪？即係冇人出聲喎，咁我咪出聲咯。跟住出咗聲之後咧，個上司愕然啊。可能佢都覺得佢都唔識答你。即係可能佢平時咧做開嘅就係話，我係象徵式問下你哋嘅，我唔係要你哋俾答案。係啊，所以咧，其實係啊，好吻合頭先嗰個，即係嗰個咩啊？嗰個叫咩咩啊？Morimoto Shoji 嗰個縮存在就係存在嘅。你唔好做任何嘢，唔好俾任何嘅 response。係。呢啲係佢哋嘅嗰個由細到大嘅訓練嚟嘅。咁你唔係中國都某程度上都係嘅。我前有陣都係啊，我唔知啊，係啊，我唔知啊。咁你睇下人哋嗰啲咩全會咩全會，咁你邊個喺台上嗰講，下邊都係咁樣嘅啫嘛。都係咪啊？都係咁樣。都係。唔係你亞洲人社會係好多時候都有啲咁嘅嘢嘅，係啊，唔淨止日本，但係日本你喺日常生活會見多啲咯。唔係中國人社會咧，係以另外一個形式存在嘅。你冇咁明顯，但係你會喺日常生活中咧有好多反問。即係你身在其中咧，你未必會感受得到。但係即係譬如俾我啦，如果突然間掉，即係譬如我而家同你每個禮拜傾偈，而家啲講嘢先叻咗咁多啫嘛。即係我唔係話好常去融入一個香港人傾偈或者中國人傾偈嘅情況啊嘛。如果我一掉自己入去咧，我頭嗰幾分鐘咧係有少少有時會唔習慣咯，即係會突然間會發覺咧喺個 conversation 裏邊多咗好多反問啊。
即係佢唔係需要你答，佢唔係話你俾意見，佢係話你聽。咁我哋兩個傾偈就唔係咁樣噶嘛，我真係想聽你講嘢噶嘛，你又真係想聽我講嘢，咁我哋兩個只係朋友嘅關係啦。但係你話其他陌生少少嘅時候咧，好多時候係反問嘅咋，即係你講我講嚟聽啦。我問你咧，我唔係真係問你嘅。係啊，都有呢個存在嘅，即係譬如好似你即係你太太咁樣，即係啲女人有陣時咧成日噏呢樣噏嗰樣，其實佢係唔想你俾意，即係可能佢其實唔係好想俾意見，佢想你聽，佢想你聽，係啦，因為其實咁呢個另外一樣嘢啦，呢個另外一樣嘢係，都唔係另外一樣嘢嚟㗎。其實咧，呢個怪叔叔啊，或者我哋之後講嗰啲family romance 啊嗰啲咁嘅公司咧，你睇下2009年嘅開業，即係證明咧，呢個怪叔叔之前咧其實都有類似咁嘅服務，有好多。係啦，但佢呢個即係佢就係好似你頭先咁講咯，好似你太太或者女朋友，尤其是女人啦，唔係話我即係針對女人啦，但係女人特別中意呢樣嘢嘅，佢中意人聽你講嘢，佢中意有個人存在喺度，男人咧就比較少啲，但係我哋都需要，有時你都想有個人喺度，佢唔係要你做乜，佢係要你有時你反應都唔需要做，佢要你喺度。如果唔係咧，你自言自語咪好奇怪啊。的而且確咁。所以嗱，佢呢個 family moments 咧，其實咧你見到佢咧係一個 actor 嚟嘅，即係其實佢係做緊一個租一個演員俾你哋，而咧演員咧係有咩噶嘛，有 interaction 噶嘛，先叫演員啊嘛，係咪啊？係啊，即係所以同嗰個大叔點解會爆紅咧？就因為個大叔咧，佢 offer 嘅 service 咧係完全係 one way communication。而呢個唔係嘅，呢個真係佢真係譬如租個爸爸陪一個新娘，你都要扮到一個爸爸咁樣啊。係咯，所以佢係有少少唔同嘅。而反而我覺得咧，family moments 呢個 service 咧，反而咧就係頭先我所講，我去旅行，我希望租用一個有 function 嘅 service 啦。我覺得呢樣就係我最初頭講嘅我需要嘅 service 啦。唔係，其實咧，我一諗下咧，初時嗰個奇怪大叔咧，嗰個 Morimoto Shoji 咧，其實有時你想要咁樣嘅人，即係 instead of 你話要一個有血有肉，真係俾意見，真係做全套嗰種。點解我咁諗咧？因為突然間諗下，即係譬如剪頭髮，剪頭髮你有時真係唔想講嘢。但係你條友幫你剪緊頭髮，對住佢就係起碼15分鐘啦。咁有啲人咧，有時你想傾偈嘅，我大部分時間都冇乜所謂，咁都同人傾下偈啫嘛。但係有時真係唔想傾偈，我想你幫我剪頭髮啫嘛。你有冇啲咁嘅經驗或者感受咧？有，搭的士已經係啦。搭的士有時真係好攰啊！喂，大佬你唔好成日問我。有啲的士司機咧好多嘢講啊，真係。係啊，即係我但係你的士你搭的士你唔有時都煩，但係你都可以撇啲嘅，即係如果你唔想同人傾偈嘅話咧，你都有出路嘅，你都同佢講，好攰啊，等我瞌陣啦。咁但係都當然有都有啲尷尬位啦。但係你剪頭髮咧，你真係冇計啦。佢揸住你個頭，係咯，你望住塊鏡，有時你合埋對眼又好，但係你有好多時候你望你會你眼望我眼，即係睇人啊。OK。我有時係自閉仔度咧，我明明去開一個，我即係譬如去開幾個咁樣啦，去一個嗰日我真係唔想傾偈咧，我就特別揀一個咧，佢係唔多傾偈嘅，或者我通常係揀女人。咁樣。
唔知點解咧，係個性格問題啊。我比較嗯誒，即係當我唔係話好想同人哋去打交道嘅時候咧，誒，我我自己嘅性格咧就係，如果嗰位係一位女士嘅時候咧，我會舒服啲咯。哦即係，OK，我女人比較比較叻啲啊，揣摩人哋嘅心意。嗯即係我可能我自己本身習慣隔離好多朋友都係女仔，嗯即係當然都有男仔，但係如果自己一個人靜啲嘅時候咧，我會舒服啲咯。即係女仔嗯會明白嗰個關係咯，哦係啊。但係，OK，男仔唔係噶嘛，佢理撚你一中埋去，佢同啊，你一擲下咁樣，哇！大佬你幫我剪個頭咪算咯，我唔想交流，唔想傾偈，但係佢唔理你噶嘛，係啊。哦，OK，可能我係相反喎。當時我喺加拿大，嗯，誒，反而女士好鬼多嘢講，男士冇嘢講喎。唔係就喺呢度咯。啊你女士咧，有時你聽佢講就得噶啦，你唔需要同佢插啊，嘴噶嘛，哦，咁啊係，咁啊係。咁我係冇啊，我嘛？都我都答佢嘅，我都答佢嘅，因為學你話齋個唔係咁，當然頭喺佢度。都會答，都會答佢啦。但係你啊啊啊！唔係有時好微妙嗰啲關係，你明唔明我講咩？我明我即係明。有啲位啊咧啊係女仔係叻過男仔好多，係啊，唔係同埋都係人夾人啦，人夾係人，係啊啊，即係譬，OK，如係咯，即係坐喺度咁樣，有時尷尬啊嘛。所以頭先你講嗰個摩利摩多梭時，我開始明白佢點解有條友嗯嗯坐喺度咁奇怪咧，有去坐。其實可能嗯，係頭嗰3分鐘尷尬，之後咧其實冇乜嘢。你明知條友都係坐喺度，你咪由佢坐咯。係啊，都係嗯㗎，都係㗎，係啊，都係㗎。嗯即係如果可能你平時咧習慣自己一個人食飯嘅時候咧，可能你嗯都可能會揾下呢個嘅呢個大叔坐喺你隔離，係啊，喺度食喎，好似好熱鬧咁多個人食飯咁解咁樣。係咯。但係嗯如果喺東京，其實都幾煩㗎。好多時候你去嘅地方都咁逼，係咯，可能要去啲高檔少少嗯，嘅地方。係啊，如果去都係㗎。餐廳咁，人哋理鬼你咩？係啊，都係㗎，都係㗎。嗱，好似呢個嗯咧，Family Romance 咧，佢裏邊嘅 service 咧，我覺得真係好合理嘅。即係譬如租個老嗯公出席嗯女兒嘅畢業禮，又或嗯者租個爸爸陪新娘去 walk 得係，walk 啦，down the aisle，係啊，walk the 即係 aisle 行咁啊，行嗰個係咯，咁啊誒，同埋租個同事出席你退休 party，其實都 OK 啊。租個嗯，家人去道歉。即係我覺得點解呢個 service 咧係咁合理咧？因為我自己做過，你自己我我做過，係啊，我做過。誒、我就係、租個護士陪個啲老人家嗯去咩啊？去第二度旅行，因為好多老人唔係咁家咧，啊，好多老人家咧，佢哋咧佢啲仔女可能咧離開咗就嗯即係唔係同我一齊住，或者有啲可能移咗民咁樣，但係佢哋又想去旅行。咁嗯可能咧，佢哋個身體又唔係好正常，即係唔係話好好嘅。嗯咁咧，佢又想揾一個真係如果有咩事可以照顧到佢嘅人咯。嗯係啊，係啊，係啊。咁可能佢嗯哋就會請一個護士去。當然呢定係即係請得呢啲咁嘅人嘅長者咧，多數都係比較常等一啲嘅。啊，嗯，咁我理解啊，我即係我好理解不過其實咧嗰個 service 咧我都係參考日本嘅，嗯，係啊，都係參考日本嘅，係啊，咁係有人咁做嘅，係有人咁做嘅，但係啊，即係譬如你睇香港咧，其實你唔需要做到咁明顯，其實好多時候都有呢個關係存在㗎啦。係係即係你睇好多係時候，你喺商係場啊，你都會見到有啲老人家都係嗯，菲傭啊，或者印傭去推輪椅係係係啊，係係係係係佢哋本身已經係有一半嘅程度係有嗰個關係喺度㗎啦。
都係嘅，都係。即係你冇理由日日幫人推輪椅，你粒聲唔出噶嘛？即係就算你粒聲唔出，你都會有一種係咯，有一種關係喺度，佢係照顧你，係啊，有個人際關係喺度，唔淨止話，如果唔係你揾個機械人都得啦。但係我哋將來可能真係揾機械人，係咪啊？都我唔知咧，其實都係去翻我哋上一集講個 AI，即係點解會用個 AI 去做個伴侶，而點解仲有咁多人去租呢啲嘅個人嘅 service 咧？我始終咧覺得咧，人咧係需要有翻真實嘅人咧去存在，先至會覺得你唔係同個死物傾偈咯。即我覺得，即係你有個真人喺你隔離，同有個機械喺你隔離咧，個感覺係唔同。即係你明咩意思啊？即係譬如我頭先嗰個大叔咁樣，即係譬如我自殺最後一餐嘅時候，如果有個真人喺度，我相信即係點解佢最後冇自殺咧？可能我會覺得因為隔離嗰個係一個真人，佢會感受到我點解要自殺，而因為有佢嘅存在，我先覺得我唔應該自殺嘅。即使佢冇乜嘢都冇講嘅時候，因為因為有個人喺度，係啊。但係如果有一個機械人咧，我覺得就佢如果有機械人幫你直播埋啦，係啦。咁頭先你嘅上一集都講啦，你嗰個 AI 係唔會咩噶嘛，唔會拒絕你啊嘛。好，做得係啊，快啲啊！使唔使我轉個頭幫你影多幾個角度啊？咁樣嚇。係啊，快啲啊！做得好啊！英明抉擇。How can I help？唔係咁睇下你點 tune，睇即係冇咁誇張嘅，睇下你點 tune 個 AI 啦。係啊，咪上一集咧，我哋講完之後咧，咁你咪話，我都我自己唔會做，亦都唔識人，真係一日到黑用 AI。跟住我話唔係啊，有好多人已經用緊㗎啦，你唔覺啫？我哋上次係咁講啊嘛。係。跟住我哋閂咗咪之後，我仲砌你㗎嘛。我話真係成個鐘頭，即係你俾少少嘢我講下都好啊。你又唔係我話最憎 AI 嘅，你好似個 Will Smith 喺嗰套戲裏邊咁，我最憎 AI 咁。我話唔係，嗱，我哋完咗之後咧，跟住嗰個禮拜我就見過幾個 friend，就喺我哋今日見之前，我琴日啦出去同 friend 食飯啊嘛，嗰兩個 friend 你都應該識嘅，係咯，跟住講到一半，我話即係有個 friend 話，前日係啊，我 friend 話佢要早啲翻屋企，早起身，我話你幾點起身啊？佢話7點半，我話7點半算咩早啊？係啊，咁即係呢個題外話啦。咁我話我要做 podcast， 係啊，我要準時4點鐘要起身，即係我平時都4點幾起身噶啦，但係我今日特別要準時啊嘛。佢話你做 podcast， 我話係啊，同阿 Jimmy 啊嘛。咁我同佢講咯，佢話個台叫咩名啊？我個台叫做細個唔讀書啊嘛。跟住佢，即係我哋幾個啦，我喺度食緊個 cheesecake 喺度飲緊啤酒，跟住佢係揸住個電話喺度搵啊嘛，跟住喺度同我電話喺度講啊嘛，細個唔讀書，即係你知有時打中文好煩啊嘛，咁我睇佢玩咗半分鐘、1分鐘咁樣咯，佢搵唔到喎，我話點會搵唔到啫？你上到 YouTube 有幾多個台係叫做細個唔讀書啊？得我哋一個啫嘛，你一打就係嗰邊啦。跟住我攞佢個電話過嚟睇，你知我睇到咩？係咪？佢同 Claude 傾緊偈啊！即係你一個咁簡單嘅動作，即係佢唔係話我唔係話佢入魔，即係我唔係話佢一日到黑同 AI 傾偈，即係佢可能係我唔知啊。但係你嘅習慣性一個動作，你行入去 YouTube，你上個 search box 你一打細個唔讀書，你都搵到我哋噶啦。
係咪？即係你一個咁係明顯嘅動作，你點解要加咗一層喺度？你做乜要無端白事要同個 Claude 傾偈，叫個 Claude 去幫你入 YouTube 度揾咧？係咯，即係你要知道喺好多人嘅生活裏邊咧，佢係經過呢一陣，佢用 Claude 又好，用 ChatGPT 又好，用好似你咁講用 Perplexity 又好，佢係經過呢一陣，叫個 AI 好似敷衍佢幫你做嘢。唔係敷衍，叫差遣，即係差遣個 AI 幫你做嘢。做完之後咧，你攞啲最靚嘅嘢俾我睇，即係已經多一陣喺度。你冇莫問佢係有幾 efficient 都好，連做一個你本身走入去 YouTube，你橫掂都係打落嚟打入去咪得咯。佢都唔係，都係加咗一陣喺度。所以其實個思想嘅形式已經唔同啦。係啊，OK，係啊，個思想形式好唔同。明白。係啊。頭先你講機械人啊嘛，咁其實咧，我唔知有冇見過咧，因為我之前即係我係做啲長者嘅生意啦。咁咧有啲機械人咧，好似做到好似真實嘅寵物咁樣嘅。咁嗰啲有啲機械人有咩好處咧？就係當然係唔會即係瀨尿啊諸如此類咁樣啦。即係但係佢點解佢都唔係好流行？你美國有冇多唔多啲咁嘅機械寵物啊？冇。係咯，唔係好多啫嘛。咁如果你計機械人嘅話咧，美國應該會落後過中國好多，或者落後過日本好多，係咪啊？係啊。暫時嚟講，我覺得即係始終咧，人咧好難機械取代嘅，即係好似咧好似而家嗰個 Romans 咧，佢個 Family Romans 有個 service 咧，就係租啲老人俾個細路仔即係攬抱啦。我覺得即係始終咧，你攬住一個真人，或者攬住一個機械人，其實咧同埋佢冇講咁誇張。譬如你攬住一個真嘅寵物，一個機械寵物，已經爭好遠。我唔知你有冇玩過嗰個機械寵物，好似類似海獅咁樣嘅，好流行嘅。係啊，即係俾嗰啲長者咧當係好似寵物咁樣嘅。冇。因為我曾經想代理呢個產品啊嘛，但係其實真係兩樣嘢嚟嘅，同你真係寵物咧係兩樣嘢。係啊，真係兩樣嘢。咁即係咁簡單嘅寵物咧，我都覺得佢未必用機械人可以取代到咯。所以我覺得呢個 service 咧，永遠都會存在。取代唔到。係啊，即係譬如你話老人家咁樣嘅模式，有好多人諗唔同嘅方法咯。我嗰陣時，我記得唔知歐洲定美國做過一樣嘢，就係話將個老人院同埋個托兒院擺埋一齊，撈埋佢。係，即係索性叫老人院嗰啲老人家咧，幫你去照顧啲細路仔。係，佢又唔係真係照顧，佢有人喺度咯。咁嗰啲細路仔又同嗰啲老人家有交流，咁就相輔相成。其實將我哋即係中國古代，即係幾代人住埋一個嗰啲叫咩四合院定唔知乜院，嗰個形式 pack 咗個 community，pack 做一個唔同嘅家庭裏邊啫嘛。咁你一間嘢咁擺晒佢哋嗰度，咁有呢個做法啦。好似你頭先講咁，機械人有另外一個做法啦。而家好似出緊，即係好尖端，即係都未話真係一間公司佢做緊 prototype。即係我想 Twitter 見到有人就係做一個類似機械人，即係好似細細個咁樣擺喺你台頭嘅。咁佢又有 AI 可以同你傾下偈，但係佢又可以連線連去一個真人，即係可能你嘅家人啊，你個孫女啊，係，可以連落去，咁又可以同你傾偈，又可以同你video call。即係好多人諗好多嘢，但係好似你話齋，到最撈尾咧，一定要加人嘅一層落去嘅。如果唔係咧，嗰樣嘢好多時候係唔係好成立。係啊。
係啊，即係好似我哋真係㗎。上集咁講啫嘛。你個機械人唔識關心你，就算佢係啊，扮到好似都好咧，啊，佢冇一個關係成本喺度啊嘛。我哋上次講關係成本，即係唔使錢嘅，佢係咯，氹你唔使錢嘅。係咯，咁你人際關係就係要嗯代價啊嘛，即係嗯錢嗯，呢個關係係。係，即係我講每一樣嘢，我做每一樣嘢有一個代價喺嗯度啊嘛。你唔係話講嘢唔使錢啫嘛。係啊，係啊，嗯，同埋你 expect 到啊，你 expect 到個機械人會點答你嘅？即係當你習係啊，慣咗同嗰個機械人傾偈嗰陣時候，你會 expect 到佢下一句點樣答你㗎啦。嗯係啊，但係你人咧，就算我同你相處10年都好啊，我嗯仔啊咗10幾年啊，我都 expect 唔到嗯佢下一句想講乜。更即係你明唔加係 expect 唔到明白？啦。咪就係咯。咁唔係，即係譬如頭你先頭先嗰條友咁都一樣㗎。就算你話佢坐喺度都好啦，佢坐喺度，但係佢係一個人嚟㗎嘛。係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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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佢只要坐喺度咧，你自然就有關係喺度。即係你無係冇錯，端白事攞個斧頭毆佢一嘢嘅話，佢會走㗎嘛。係啊係啊係係即係嗰係人係啊嚟㗎嘛，佢識痛係啊㗎嘛。冇錯，係啊係啊即係你係啊潛在係啊嘅關係已經喺度㗎啦。係冇錯，你踢佢會走嘅。如果你逗佢笑嘅話咧，如果你夠叻嘅話咧，就算佢明明係坐喺度，佢都會笑嘅。即係佢係啊本身已經有一個既定嘅關係度，呢個係一個人嚟嘅，咁嘢係冇錯，好唔同。係啊，係啊。係啊，仲有就係咧，佢有個 case 啊，嗯即係呢個 family romance 咧，啊話有個單親媽媽咁咧就請咗呢個公司嘅老闆啦，去扮個爸爸10年，咁啊陪佢10年，陪佢個女，啊陪佢個女成長，係嗯啦。咁而佢個女咧一直都唔嗯知道，原來呢個爸爸咧係租翻嚟嘅。啊我反而我對呢個 case 咧，反而咧我係有少少即係感覺啊。我意思就係話，究竟個爸媽，我唔係講緊租嗰個，究竟個爸媽有冇感情啊？即係被租嗰個有冇感情投入咗落去咧？哦，你覺得？咁你啊，人心肉做啫。係啦，我都覺得係，係啊，即係我覺得應該被租個爸爸點解會10年都俾被租？我覺得都係因為佢都投入咗呢個感情。唔係㗎，咁你嗯呢樣嘢咧，其實就好容易諗嘅啫。如果唔係，你電影都唔會有咁多情節啦。係咯，即係你原本係一個好多唔同電影都係咁嘅情節㗎啦。原本係一個金錢嘅關係嘅，跟住到最後尾即係 Pretty Woman 咁樣啦，男女關係啦，係啦，原本就係咯嫖客嘅，咁到最後尾即係變咗男朋友。咁呢個電影都做咗無數次啦。或者你日常生活裏邊，好似我頭先咁講，剪頭髮嘅，你剪頭髮剪，如果同你剪咗10年，都算係半個 friend 啦，係嘛？即係你落樓下朝頭早去茶記又好，去買麵包又好，如果你幾年落嚟朝朝都見面嘅話，個都變咗半個朋友啦。咁你本身係有金錢關係嚟㗎嘛？係啊，金錢關係變朋友其實係一個好無形，但係每日都存在嘅事情。係啊，睇下你去即係睇下你有幾去在意呢件事情，或者去留意呢件事情。但係呢樣嘢係喺身邊，就算你話公司嘅關係都係咁樣㗎。即係我唔知你同你嘅同事，或者同你個老細，或者同你個下屬個關係係點樣咯。你初時都係一個金錢關係嚟㗎嘛。你冇金錢，你揾邊個去公司度做工啊？都係嘅。咁人際關係呢個社會上好多無形嘅關係都係由金錢嚟掛鈎喎。我覺得未必一定係金錢嘅，我諗利益咯，利益係啦，利益係啊，有利益咯，先至會但係有你呢個 relationship 怪叔叔呢類型咁樣嘅事情，就將佢明顯化，因為有啲人可能太孤寂。
掛咗個金錢嘅牌喺度咁解嘅，即係俾咗個 price tag 佢。嗯，你乜都唔做噶啦，我唔係幫你剪頭髮，我唔係幫你餵狗，我又唔係喺公司裏邊同你一齊做嘢，我純粹係坐喺度。咁啲人就會覺得好奇怪，即係其實咧呢樣嘢係都將佢 distill 到提煉到一個一點，就我哋就係做呢樣嘢噶啦，係啊，連男女關係都冇嘅，係啊。所以即係呢一集咧，我就即係我見到咧，好似例如Part 2咁樣，佢哋講得好好，即係呢個叫做咩關係 transactional relationship， 唔係叫做 relationship 嘅 transaction。係啦，即係原來嗰個關係咧，其實就係一個交易嚟嘅。係咪啊？即係其實都係嘅，其實即都係，因為你好似即係你好似我哋上 Facebook 咁樣啦，你要睇下幾多個 like 啊，譬如好似嗰啲 Uber 咁樣，你又要睇下，即係譬如我一個 Uber 司機，我要氹你，點解啲 Uber 司機咁有禮貌咧？就因為佢要攞 feedback 咯。係，即係其實原來呢個司機好似好有禮貌喎，同我好 friend 喎，好 friendly 喎。其實所有嘢都係一個有利益關係嘅事情。你話係咪？你話如果你冇 feedback 呢樣嘢嘅時候，你得唔得閒咁成日問你？哎呀，你點啊？你今日朝早開唔開心啊？諸如此類。唔係咁，即係如果你話講到哲學少少啦，唔好話講到好似即係哲學少少，我哋只不過諗，即係其實人際關係所有關係都係咁樣。如果你收唔到個 feedback 嘅話咧，就算你親人都好，係啊，即係你某程度上，你人係一個動物嚟噶嘛，你唔可以話抹殺咗人。我唔係動物，我可以幫家人做任何嘢，都唔係啊。你任何一個關係，其實講到尾喺哲學上都係一個利益關係嚟噶嘛。最偉大係咩？最偉大係父愛母愛啦。係咯，係咪先？即係你可以話我幫我仔，我幫我女可以做任何嘢，幫你死都得。即係呢樣嘢當然嘅。即係你如果唔完全唔諗佢，你覺得係當然，但係唔係當然嘅喎，係嘛？即係佢係你繼承你嘅心血，即係你知道有一日我自己唔喺度噶啦，咁我個仔都會繼續喺度。咁對於我嚟講，呢個咪一個利益咯。如果你講到好哲學嘅層面上，咁如果係咁樣，譬如最簡單個比喻啦，譬如我坐地鐵，我見到個長者，我讓佢坐，咁我係有咩利益喺度？咪即係呢樣嘢有好多哲學家或者鳩噏家都中意講呢樣嘢噶嘛。係啊，哲學家其實真係鳩噏家。即係如果你好似 Socrates 咁坐喺度一日到黑乜都唔做喺度諗嘅話咧，自己同自己鳩噏咧，你鳩下咧，自然就變成一個哲學家啦。其實，咁佢哋點講咧？其實你有啲人就話你係其實為咗自己心靈上有個滿足。咁另外有啲人可能因為你拜神或者你信耶穌或者乜嘢，咁你就覺得你 serve 你個 God 啦。係咯，咁有啲人就另外一套，你相信一個社會嘅制度。咁有啲人咧就話一個同理心，即係你希望對一個人咁樣嘅話咧，就你到最尾咧，你都希望人哋咁點對你。咁你有好多唔同嘅派系去講，咁每一個派系講到尾都講得有少少通嘅，可能係一個 mix，我覺得係一個 mix 咯。係啊，OK，都係。都係嘅。其實每樣嘢都係有利益嘅關係，其實可能先至會存在得長啲咯。即係譬如我同你做緊 podcast，係咯，你都可以咁，即係你如果要將佢拆開嚟講，都講到㗎，點都講到㗎。我做乜無端白事每個禮拜四朝頭早4點鐘要同你做 podcast 咧？你點解每個禮拜四臨食飯之前要同我做 podcast？咁你都可以拆開嚟講，我哋嘅關係都係一個利益關係。即係唔係一個可能唔係一個金錢上嘅利益關係，但係一個心靈上嘅利益關係嚟㗎嘛。
我都希望有人同我傾偈，或者唔知啊，我唔知你係咪想喺 YouTube 度爆紅啊？我想唔會啊！呢樣你死你死咗心佢得噶啦，冇人會睇你嘅啦。係啊，即係你點都有一個，你點都有一個，你就算你話講到尾，你希望你自己本身喺呢個世界上有一個存在感，咁都係一個利益嚟㗎，都係一個利益嚟，即係唔需要，即係我覺得點解我哋初時睇呢個怪叔叔啊，或者呢個 Family Romance，我即係驟眼睇落去覺得有少少奇怪咧，就係話可能有少少尷尬，即係自己平時覺得唔係一個利益關係嘅嘢，浮到上面，跟住人哋話俾你聽，呢個係一個利益關係嚟嘅，可以俾錢買嘅，咁大家突然間有一個共同坐喺度，有少少尷尬。唔係啊，我同我個兄弟出生入死呢樣嗰樣，即係佢突然間有一個意見喺度，就係話呢樣嘢唔係應該俾錢買嘅。咁但係講到尾，其實我哋應該 open 少少。其實每一樣嘢都係一個利益關係嚟嘅，即係唔係一個市儈嘅事情。但係我覺得係一個利益關係，係好健康。我覺得係啊。佢呢度咧有一段咧，我覺得好得意嘅。佢話既然你都即係點解你會覺得租一個朋友怪，即係俾錢租個朋友怪，而俾錢去僱用一個 therapist 係冇問題嘅咧？我覺得講得幾好喎！比喻做得係啊，的而且確係喎，係咪先？係啊，即係就算唔係你同老一輩講 therapist，咁佢都會覺得好無聊啊。揾個 friend 傾偈咪得，你揾個 therapist 做乜鬼啊？咁你即係每個年代人有唔同嘅心理啊嘛。咁你就算同老一輩講，咁你話 OK，你覺得揾 therapist 怪，咁我同你講啊，你哋嗰陣時香港成街都夜總會，咁你哋做緊啲乜嘢啊？咁佢都答你唔出㗎，係嘛？咁佢又問佢個阿爺咯，係啦，咁可能佢嗰個年代咁樣，你三妻四妾嚟做咩啊？純粹為咗生仔啊？咁你當然即係你有好多唔同嘅，係咯。咁佢又問佢問上一代，即係你每一代咧，其實你講到尾咧，你係人係需要有一個個關係，某程度上都係一個個人利益嘅存在喺度。如果唔係咧，你好難維持一個關係。如果你即係講得粗啲，你諗下，你自己對自己冇利益嘅事情，你做嚟做乜鬼嘅？都係嘅，係咯。你朋友講到底，無論你幾純真都好，你講到底都係，我想有人陪，或者我係咯，即係你點都有一個心靈上嘅利益喺度嘅。如果唔係你唔會做啊，你人唔會傻噶嘛，係咯。咁你只不過將你嗰個你覺得係心靈上嘅事情，將佢演化到不如俾5蚊你啊，咁你咪突然間覺得好市儈咯。係。喂，原來美國人一年花31個 billion 咧，同啲陌生人傾偈喎，即係 therapist。係咩？係啊。我未試過，你有冇試過？我真係未試過。係啊。我都係同得人同 ChatGPT 傾下偈啊。我有嘅，係啊。咁你同我覺得即係 therapist 同租個朋友嘅，其實都有少少分別嘅，又唔可以以偏概全。因為 therapist 始終係一個專業嚟噶嘛。唔係，所以咪話咯，即係我個 therapist 咪 ChatGPT 咯，因為我知道嗰條友咧係完全係冇 investment 嘅，佢都唔會 judge 我，佢都唔會係咯。咁其實講到尾，即係我唔係話侮辱 therapist，而係話講到尾，如果我日常生活上唔係有啲咩，我覺得係有病態嘅存在喺度嘅時候咧，我可以用個 ChatGPT 嚟取代 therapist 呢個關係。某程度上，我都係我想聽下自己點講嘢啫嘛。係。咁當然佢會有佢專業嘅意識，專業嘅知識可以回翻俾你啦。咁我可以 set 個 ChatGPT 話，
OK，你而家就 play 呢個 role，你就做呢樣嘢幫我。咁但係朋友唔係噶嘛，朋友就係另外一個關係。即係對於我嚟講，朋友就係另外一個關係。即係我要同你講啲傻嘢話咧，你會屌我噶嘛？但係 therapist 唔會噶嘛。係 AI 都唔會。係啊 ，AI 都唔會噶嘛。所以 AI 同個 therapist 嘅關係個類別咧，其實有少少似，某程度上係啊。都係嘅，都係嘅。係啊。你有冇試過咧？即係你有冇試過咧？即係我唔知你有冇幾多 group 啦。我有一個 group 嘅，即係我以前啲即係我讀 MBA 同學嘅。咁咧，基本上咧，一有人生日咧，我哋咧就會每一個人咧都會 Happy Birthday group 度。係啊，係啊。即係最初咧，我覺得咧，其實 say 一兩句 Happy Birthday 有咩用啊？你又唔係出嚟同人慶祝。係啊，但係我後期咧，我又諗開咗咯，即係都唔係嘅，刷個存在感啫。係啊，係啊，人大咗就會化噶啦。我同你都經過呢一個階段，一樣。即係細個覺得，唉，即係做戲咩？係啊，細個硬係要乜都好真噶嘛。係啊。咁但係大個咗咧，就覺得做戲咪做戲咯。係，即係你唔會去諗，即係你做戲有咩問題啊？即係你唔係話從佢負面嘅角度嚟睇，係從正面嘅角度嚟睇。即係有時咧，人越大，起碼我自己啦，人越大，你越有我嘅領悟就係話，你呢樣嘢唔做嘅咧，喺世上係唔會存在嘅，係 action 重要過心意。無論你心意有幾咁天花龍鳳都好咧，如果你冇做一樣嘢咧，喺呢個世界上咧就唔係存在嘅啦。即係我好概括咁諗我日常生活或者我日常會做嘅事情啦。係咯，即係譬如我前日咁搵我兩個 friend 出嚟咁樣啦。咁都係都幾 close 嘅，嗰兩個 friend，即係你都識嘅，係嗰陣時讀書嘅時候。係。咁有時真係好忙啊嘛，即係我都好忙啊，佢哋都好忙。係咯。咁其實即係我冇時間嘅，係啊。即係如果你係好自私地淨係睇時間嘅時候咧，我係唔會話無端白事禮拜二晚出嚟飲酒做乜鬼嘢，或者飲杯咖啡做乜鬼嘢。但係如果我細個嘅時候我就唔識做呢樣嘢，你識我嘅時候你都知噶啦。乜都苦老爛嚟噶嘛。係咯，人哋唔搵到我都唔出嚟噶嘛。你都經過我嗰陣時嘅年代啦。你嗰陣時就好多嘅，係咯，你會去搵朋友啊呢樣嗰樣。咁但係我又諗，哇，咁下個禮拜咁其中一個又翻香港，又唔知去邊度啦。跟住下一個月咁另外一個又唔知去邊度啦。跟住到6月咧，我又翻香港啦。咁可能我一唔見就幾個月唔見噶咯，嗰兩個朋友。咁我咪搵佢哋兩個出嚟咯。你想象唔到咧，我會做啲咁嘅嘢。係啊，我係特登搵兩個朋友出嚟，我哋今個禮拜得剩翻4日，咁我都知道你哋兩個 schedule，我點都要搵你哋出嚟，就算傾1個鐘頭、2個鐘頭都好，都要見一見面。如果唔係呢啲關係好難維持嘅。係啊，你想象唔到我做啲咁嘅嘢咧，咁我係搵咗佢哋出嚟。咁個 principle 就係話，你有啲事情喺個世界裏邊，你唔做就唔存在。你唔好理自己個心點諗，你唔好理你幾忙。你當佢係一個樣嘢嚟做咗先之後咧，你自然你心靈上或者你虛無縹緲嗰啲嘢咧，自然會跟住你㗎啦。係啦，所以你話頭先話生日咁 Happy Birthday。你又唔使錢，因為你咪講佢先咯。你講佢之後咧，你自然就有啲嘢跟住你噶啦。即係譬如我搵你咁樣啦，我成年幾我哋兩個冇傾偈。咁我搵咗你之後，我哋個 podcast 咪跟住你咯。即係你好多時候，其他嘢都係啊。我覺得人哋講理想嗰啲嘢咧，我慢慢人大咗咧，我化咗啦，就係話冇理想啊。人係冇理想噶，你揀一樣嘢做完之後，你先知道嗰樣嘢係咪你嘅理想。
你未做咧，你講乜鬼嘢理想嘅？你都未做，係你都唔知嗰樣嘢點 work 嘅。啱嘅，係啊，咁所以就係話講人際關係好多時候係做出嚟，做咗個樣先，好似人哋砌模型咁做砌咗個廊先，砌咗個廊之後慢慢 fill 啲嘢落去咯，啱，砌到佢似啊！我哋細個就唔係嘅，我哋細個日日額頭撞額頭，你唔揾你唔揾我，我朝頭早都喺你面前出現噶啦。係但係大個咗就唔係咯，係啊，大個咗一定要係咯，即係好似俾錢都好啦，俾錢都揾條友翻嚟，你唔知道聽日發生咩事嘅，點都要做佢先。係啊，我呢度就話另外仲有一個 case 咧，叫 OnlyFans 叫 boyfriend experience 喎，即係原來有啲 creator 咧同嗰啲 fans 日日傳信息喎，即係原來咧 OnlyFans 咧賣嘅係一個 relationship，唔係色情啊，幾好喎，我覺得呢樣。咁我哋使唔使做呢咁嘅嘢啊？咁我哋要喺 OnlyFans 度開咗先喎。係啦，唔使，我哋喺呢度都做到嘅話啊！如果你聽眾，如果突然間唔知上次唔知點解有40幾個人入咗我哋嘅 channel，應該冇睇嘅，我睇佢應該入嚟2秒就走噶啦。不過如果人入到嚟嘅話咧，如果你聽到突然間唔知點無端發現聽咗成個鐘頭喺度嘅時候咧，我話你聽，我哋賣咩好嘅嘢啊？賣我哋嘅時間。賣我哋時間係啦，如果你有人同我哋傾偈嘅時候咧，係啦，你其實好 cheap 嘅就係你俾1蚊我哋咧，俾1蚊，我哋專門會幫你做啲咩咧？陪你傾偈，陪你傾偈係啦，陪你傾偈1分鐘1蚊，陪你先係啦，冇錯。嗰陣時香港嗰啲電話係幾多錢啊？1分鐘幾多錢啊？哇，好貴啊！嗰個時候嗰啲傾偈電話好貴嘅，雖然我唔知幾多錢，但係咧我知道好貴，我印象真係好貴嘅。我哋平啲收嘅，賤價1分鐘1蚊，邊個同我哋傾偈？係啊，係咯，咁所以就係咁樣咯，即係原來呢個行業其實只不過係咩啊？係即係用一啲嘅包裝去隱藏呢個嘅 relationship 嘅 transaction 咁嘅意思喎。即係租用呢個行業啊。其實不過其實好多行業都係咁噶啦，我就係咪？好多行業都係咁啦。咁例如譬如好似婚禮嗰啲都係咁樣㗎。係啊，婚禮嗰啲形式啊，其實都係類似一種嘅，即係嗰啲 host 嗰啲 bartender。咁你所有 hospitality 即係所有服務性行業都係咁樣噶啦，基本上係啊，係嘛？就只不過係一個包裝嚟咁解，其實都係一個 transaction 嘅，即係一個 relationship 嘅 transaction 嚟。即係只要你，即係基本上係話你，實牙實齒做嘅嘢有幾多？如果實牙實齒做嘅嘢越少嘅話咧，你就越嚟越 abstract 到一個用錢買關係嘅形式，係咪咧？其實都係嘅，即係其實所有嘢，我相信係一個，即係一個服務咯。係一個服務咯。只不過你服務係睇下你睇係點講咧？係人 provide 出嚟嘅個服務咯。係啦，即係個 relationship 我之前咧係咪好興嘅咧？喺零售界咧叫咩啊？叫咩 experience 啊？喺零售界咧好興嘅 girlfriend experience， 唔係 girlfriend experience，即係令到你有一個叫做有一個叫做咩不同嘅 experience。即係而家零售界咧，其實咧佢好興一樣嘢就係話咧，好似 Apple 咁樣咧，我係要你 experience 嗰個體驗。即係唔係真係買一個 product 俾你㗎嘛？其實佢係一個體驗啊嘛。即係其實而家呢個即係頭先個大叔我所提供嘅，其實都係一個體驗。即係我覺得係咁樣。我明你講咩，即係你
即係呢個係服務業或者零售業一個嗯俾人講到臭噶啦，即係嗯入到去，佢話你每買一樣嘢咧，你唔係賣嗰樣嘢，你係賣嗰個故嗯，仔。如係啊果你係係啊係啊，要做 sales 嘅話咧，你唔係要 sell 嗰樣嗯嘢，你 sell 自己，你係係啊 sell 係啊你同個客之間嘅關係。咁個個我諗你做嗰行，咁你個個都識講噶啦嗰樣嘢。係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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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其實係不過係啱嘅，其實係嗯嗯啱嘅。即係好多時候你買嘢都係，即係點解中國嗰陣時咪有個男仔賣唇膏賣到，嗯，你知我講邊個啦係嘛？我都唔係好記得個叫咩名。我知邊個我知邊個，係係賣唇膏賣到唔知幾多億支，跟住賣嚟係係賣其他嘢，跟住後尾又唔知搞啲咩鬼，俾人話咁啊，係啊，即係有啲緋聞啊呢樣嗰樣咁。係我知邊個知邊個，好誒多啊，係咯，咁嗰啲佢係咯，大而家你貨啊嘛，網紅啊或者帶貨，其實都係賣呢個關係啫嘛。即係啊，係你覺得你見到佢，你中意佢，或者你覺嗯得佢係嗯咯，同你有一個同理心啊，嗯，咁你先至跟住佢叫 follow 佢定點樣？係啊，係咯，雖然我哋嘅 channel 冇人睇噶啦，冇乜人會。唔係我哋都係要買一啲買一啲 賣咩 relationship 咧？嘅東西俾人。嗱，哦，我相信點樣咧？啲觀眾聽我哋講嘢咧，其實佢深刻咧，即係同我嗯，都建立咗個深厚嘅 relationship 嘅，即係只要佢聽得多。哦，哦，係啊，都幾好嘅，或者都好。你慢慢，你繼續咁諗啦。我好中意你呢個好積極嘅諗法，係啊，係啊。嗯不過我想問嗯一問你咧，咁你有冇試過收過有咩 birthday gift 咧，係嗯令你好難忘咧？有冇？都有嘅，要用錢都有嘅，有咩啊？都有嘅。有咩？誒，嗯，即係係咯，嗯即係 birthday gift 都係我太太送俾嗯，我嗰啲咯。係我啊，咁佢都係買翻嚟嘅。用錢買嘅，我都買翻嚟嘅。哦，係啊，反而我唔係喎。我哋兩個比較啊，懶啲，唔係咁佢都有寫卡嘅，咁我卡度有 keep 嘅，係咯。哦，但係係咯，反而我識我而家即係我太太啦。嗯我識佢嗰陣時候咧，即係其實都佢知我即係其實佢知我任何嘢都買到噶啦。咁咧佢就嗯整咗個相簿咯，我覺得幾好啊。嗯嗯係啊，我都即係佢咁同我講，你其實你買咩俾你都冇用嘅，你乜都自己可以買到嘅。佢咁同我講，嗯我親手整樣嘢俾你啦咁樣。嗯係啊係啊，我覺得即係我聽到呢句，我覺得係啊，真係其實可能即係我收呢啲咁簡單嘅嘢咧，可能嗯仲開心，因為咧你有時你買啲嘢俾我，我可能我唔啱喎，嗯係咪啊？係咪啊？即係如果我嗯啱嗰啲，我自己去買都得啦。嗯係啊，嗯所以我覺得即係最難忘嗰樣嘢，其實未必一定需要錢咯。唔係，我哋今次講嘅話題就係話，唔嗯，一定係錢，只不係係係，過係話錢嗯將好多嘢咧，將嗯佢象徵化，嗯係啊，嗯嗯嗯即係嗯嗯，係咯，即係其實意思即係話，嗯咧，其實我心意啊，即係嗯一個，即係一個，即係個心意究竟係你係 outsource 咗俾人啦，即係其實嗯佢呢，因為你其實我都係跟翻去補，其實講個好有意思嘅，就話嗯即係你太太送俾你嗰個 birthday gift 嗯嗰個心意，其實嗯係一個佢嘅 feeling 同埋佢嘅努力啦，嗯定係佢係將佢呢個心意去嗯用金錢去 嗯 outsource 咗俾人，而去俾你嗯嘅。嗯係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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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你覺得邊樣即係就係話你覺得邊樣嘢重要咁解嘅？係啊，OK，誒，係啊，兩樣都重要嘅，睇性格嗯，咯，即係睇成嘅，係啊，即係唔係，嗯其實你估到嗰個人係咩？嗯即係
你係想知道嗰樣嘢由來，或者嗰個心意嘅由來。咁有時都唔可以用 effort，都可以用 effort 嘅。我諗，即係譬如我太太我生日，佢特登去我最中意嘅餐廳嗰度，買咗個 take out。咁你特登翻嚟咁樣砌好晒，咁樣同我一齊食餐飯。咁你冇理由話喂，你都唔係自己煮嘅。喂，佢仲辛苦過自己煮喎。係啊，佢真係要山長水遠去幫我。即係嗰陣時當年喎，冇話有 Uber Eat 呢樣嗰樣嗰啲嘢噶嘛。佢真係要自己做噶嘛。咁你嘅係咯，心意係你講得啱嘅，係啊。即係你估到嗰個人係為咗你做啲乜嘢，做咗幾多嘢，咁都可以擺一個價值喺度嘅，絕對可以。係係咯。咁同埋咧，點解咧呢個咧，即係呢一個咧，即係今集點解我哋講嗰個租用，即係租人嗰個服務呢樣嘢咧？其實點解會興起咧？其實就係話，即係點解啲人會存在咁緊要啊？就係因為咧，我哋好難咧，即係我哋上集我哋都有講啊嘛。點解我唔能夠投入去 AI 度？你嗰時候你又問我咧個時間，你投入咗幾多時間落去先？係嘛？咁我就投入唔到好多時間啦，所以咧我就未去到中毒嗰個問題啦。咁其實人都係一樣嘅喎，即係你要識個朋友，其實你要投入好多時間落去嘅喎，你先知道佢。我哋有講過呢個，其實我哋講過好多集嘅，係啊。係我哋講好多集啊，就係話就係點解會興起呢啲咁嘅服務？就係話因為每一個人而家現代嘅人咧，成日都會轉工，好似你朋友咁樣。下個月又唔知去咗邊度啦。即係我哋唔係好多時見面啊。唔係話我哋唔想投入好多時間落去個朋友度，因為我哋個社會嗰個轉變太快啊。係咪？即係而家你知道話去第二個城打工，甚至乎搬屋，其實好頻密㗎嘛。所以你係好難咧喺一笪地方度咧，可以咧同一個人去投入好多時間，相同嘅人，而佢又唔會離開你嘅。係咪啊？所以點解呢個即係呢個行業會出現，就係話，因為我哋而家就太難去揾一個好長時間投資嘅朋友啊。而令到，因為你長時間投資嘅朋友咧，頭先你都講啦，朋友咧，佢就可以無條件免費出現喺你身邊啊嘛。係咪？你一叫佢即刻嚟㗎啦。咁但係你嘅時間投入邊有咁少啦？咁你已經好難成為一個好好嘅朋友，可以免費提供呢咁嘅服務俾你啦。咁所以你咪一有需要用到人嘅時候，你咪去 call 呢啲咁嘅公司去租用咯。我哋當然都要，其實應該要可能做 YouTube 嘅人做乜鬼數，做 Spotify。我哋應該要租一個跟住請佢上嚟，跟住我哋去體驗下。不過我哋冇錢，所以唔做呢樣嘢啦。請個女優啦，請個女優好貴啊，聽講。我哋有冇咁嘅 budget 啊？我哋希望做到第1000集嘅時候咧，就有咁嘅 budget，可以請一個女優傾下偈。係啦，同佢講你乜都唔使嘅，你坐喺度睇我食飯，睇係咪睇兩個人一齊食飯。係，依家好多女優啊嚟香港啊，你知唔知啊？真嘅，係啊，唔知點解。因為有錢揾。依家咧好興一個新嘅 business 咧，就係咧同啲女優香港人啊握手見面。日本女優你講緊係？日本女優同香港人握手見面，點解？係嚟做咩？見你做咩？因為喺日本咧就覺得即係好平常啊。但係香港人嚟講咧，要見個女優其實好難噶嘛。即係你明白？而香港佢真係有 fans 啊嘛，即係有即係我個 fans 啊嘛，呢樣。係啊，咁變咗
佢哋過嚟，即係可能即係香港有啲公司啊，請佢哋過嚟，譬如簽名啊、握手啊，握手幾多錢啊，簽名又點樣啊咁樣。有啊，而家好多公司，而家好多公司做呢啲嘢嘅，所以咪唔係你一多咗好多。講，你一講我明啦。咁但係明咗之後咧，我反而第二個問題問你，應該點解唔而家先興嘅？應該一早興啊，如果係咁。因為以前即係而家咧，先突然間興咧。唔係，其實都係因為經濟問題。因為女優咧，而家咧喺日本咧揾唔到食，因為太多。因為太多同埋嗰個翻版太多，所以佢拍片咧，佢哋拍片咧，其實個收入唔高嘅，但係因為佢哋有知名度，但係呢個知名度咧喺本地咧又唔係話好賣得喎，反而嚟到外國咧就賣得。係你早講啊！你早講，我嗰陣時 Covid 時候我都請唔到人，叫佢過嚟幫我做工仲好啦，陰公。請我 A.P. 幫你做工，請幫我洗碗好啊！好啦，我唔知佢咁缺工做，咁缺工做過嚟幫我，哇！真係做乜都好啦，好難揾人。人哋做啲舒服工㗎喎，人哋住酒店住酒店做啲舒服工㗎喎，即係握下手。咁你見仁見智啦。如果你叫我掉我去一個即係自己冇人冇物嘅地方，同幾百個麻甩佬握手握一日，哇！我寧願去洗碗啊！係咪咁講先？我冇講錯先，我俾你去做啊，唔舒服噶。同幾百個麻甩佬握手簽名，個個流晒口水望住你。我寧願洗碗啊！我寧願掃街。人哋可以俾到一皮嘢一日喎，你得唔得先？洗碗啲皮嘢得唔得先？咁又係，咁又我唔知啦，見仁見智啊呢啲嘢。哇！你每個 fans 要同佢握手簽名，每人都要俾2000啦。嗰陣時我喺日本見過噶，唔係旅遊，係我唔知行過一間寵物店定係乜嘢店咧，好細間嘅。跟住佢會喺門口嗰度貼住，話唔知下個禮拜幾時咧會有個女演員過嚟簽名。跟住嗰次我呆一呆，因為我而家你問翻我咧，我又噏到口唇邊個噏唔出係邊個。係嗰陣時我哋90年代、00年代係幾出名嘅一個女演員嚟㗎，即係我哋即係好似 TVB 睇嗰啲 drama 咧係見過佢嘅，係女主角嚟嘅，唔係配角嚟嘅。OK。咁即係我係呆一呆，即係一間好細間嘅一間，唔知寵物店定係賣乜鬼，即係boutique 咁樣嘅形式嘅鋪頭咯。哇！可以請到一個女演員，咁即係我先喺嗰個 moment，我知道自己其實好多嘢唔明啊，即係喺嗰個商業嗰個範疇，係啊，即係中間有好多嘢，我哋未必係知道。同你香港一樣啫嘛，你香港好多我問你都唔知啦，啲人點樣去商場突然間嗰啲新人出嚟又要去商場嗰度唱歌啊，又要學，即係嗰時我中學都請過嘅，即係請過啲新晉歌手過嚟咩表演啊，喺我哋嗰啲 show 裏邊咧都會請到。嗰陣時好似請過曹永廉，你記唔記得邊個？我知邊個，我知邊個。係即係有價，個都有價嘅。咁嗰啲我哋都唔係好識噶啦，講真。不過你女優咁樣可能搭咗個女優出嚟，大家覺得好新鮮咁樣嘅，其實都可能對於佢嚟講係一個 you know everyday 好普通嘅事情，係咯。係咯，因為而家咧即係唔好講呢個女優個問題先。同埋咧點解咧會咧即係呢個行業點解啲人會咁願意去租用呢啲人咧？原來即係另一個問題就係話咧原來你喺一啲陌生人嗰度咧，佢好願意分享啊！即係如果譬如你喺一啲識嘅朋友度，譬如啲尷尬事你唔會分享啊嘛，你點樣知會唱？
即係我乜都分你享㗎，你唔需要擔心。係啊，我即係可能乜都同你即係分享。譬如你喺個工作裏邊嗰啲嗯同事啊，你唔會亂咁講嘢噶嘛，係嘛？嗯反而咧，你可能係一個的士司機，咦我就係見你10分鐘，嗯你跟住之後都唔嗯知我係邊個嚟嘅，咁你就會即係好容易去同佢開始去講嘢，同埋會比較冇咁尷尬，同埋冇咁多顧忌嘅，係咪啊？哦，都唔係㗎，的士司機好叻㗎，你要小心啲。啊！即係類似係咁樣啦，類似係咁樣啦，係啊，係啊，即係所以點解即係如果係一個即係心理學嚟講咧，就係咧點解啲人會更加願意去同啲陌生人去相嗯處啊，甚至乎去拋出自己嘅內心嗯嘅深處嗰啲嘅唔中意同人分享嘅事，都會同啲陌生人分享咧，就因為會係冇咩啊？會係冇一個包袱，包袱係冇錯呢個字，包袱冇嗰個包袱冇包係啊，袱同埋冇代價咯，兩樣嘢咯。冇代價。即係你唔使錢我㗎嘛，你講完之後就係啊走啦嘛。係啊佢又冇 investment，你又冇 investment，又大家都所以咧 冇包袱。嗯 refer 翻去乜上一集咧，我唔明白點解啲人咧會投入到去個 AI 度。其實我睇完呢一集開始，我就知道點解，嗯係啊，因為你冇包袱，所以你會嗯會同 AI 咧，即係講乜都會講，即係講乜都會講咯。而 AI 佢永遠都係會 嗯，response 俾你。唔係我諗你唔明嗰一點咧，其實係啊有時啊人係需要自己聽自己講嘢，嗯嗯嗯嗯佢嗯唔係話真係要你去答嘴。嗯嗯人有時你係自言自語，嗯好似你話齋喺日本好多人嗯自言自語啊嘛，你嗰陣時你都見過。嗯，係啊，多人係有時係需要自己講出嚟嗯俾自己聽，聽完之後自嗯己明啦。可能你嗯嘅結果，你嘅決定已經做咗啦，但係你想聽下自己講嘢，係啊。嗯，咁點解你嗰時我但係你聽有個科學報告，佢話呢個世界上嗯其實有兩種人嘅，一個人咧內心有一個 monologue，嗯有另外一種人咧內心係冇 monologue，嗯嗯即係自言自語啊。有啲人做嗯任何事情或者你睇書嘅時候咧，你一路睇你心裏邊自己會一路講。有另外一種人咧心裏唔會，跟住我睇嚟睇去睇唔明啊。我到而家都唔嗯嗯知道自己係屬於邊種人，係啊。你每個人心裏邊諗嘢都會一路諗噶啦，但我又冇話特別去諗到自己其實係咪一個自言自語嘅人，係啊，其實係會嘅，我自己都會嘅。啊，嗯，最明顯咧，就係見啲人打乒乓波嗰啲咧，啊，一失咗球咧，就自己講：唉，我唔應該起手噶嘛，我應該要咁樣接噶嘛，你都未同我講你琴日打乒乓波贏定輸啊？我冇打過咁，我琴日冇打佢波，佢冇打過，係啊。嗯，咁所以自言自語係有嘅，的而且確都幾嚴重嘅。有㗎有啊㗎有㗎，啊係啊，孤獨啊嘛，係啊，孤獨，就係啱啦，就係呢個字啊。所以點解日啊，本咁早咧出現呢個行業咧，就係因為孤獨日本好咩㗎？日本其實啊。你即係上年定嗯係前年我去日本嘅嗯時候咧，咁嗯我夜晚都會出嚟㗎嘛。嗯即係凌晨啊，一嗯兩點啊，你唔好理我嗯幾時瞓啦，我瞓覺嗰啲嘢咧好嗯嗯即係我喺度攝位瞓，嗯咁我凌晨行到一半咧喺度影相啊嗯嘛，嗯咁我真係去到即係新宿嗯紅燈區嗰嗯嗰條街啦，嗯咁去影下相都係行下，嗯跟真係有一個好深切嘅感受，即係呢個就係人類嘅未來，嗯係啊，即係五花八門乜都有，嗯而有一個好有一個好深刻嘅孤獨感啊，唔係我自己，而係見到嗯人哋咧係每一個人都係好似一個個體，但係嗯融入埋一齊咧，好似好熱鬧。嗯我唔知你有冇咁嘅感受？係啊，但係每一樣嘢都可以買嘅，每一個嗯關係都可以買。誒，唔係講到好似話肉體關係，唔係講嗰啲，嗰啲當然有，嗯但係你係見到好多
關係係將佢形象化咗。你去邊度？就算你話好難形容嗰種感受。你要喺嗰度，係啊，我明啊。但係做到，日本係做到，係啊。日本其實好多嘢咧都係去帶先嘅，即係譬如咧，譬如宅男啦、咩草食男啦，諸如此類嗰啲名詞咧，其實咧喺香港咧都係有存在呢個問題嘅。但係點解日本會咁多時都係去帶先？因為人口多，佢有成億人，咁變咗咧，譬如你有5% 嘅人嘅存在嘅時候，其實就一個好大嘅現象，你明唔明嘛？咁另外仲有就係話點解呢啲事情，同埋因為佢係呢個發達嘅經濟體，好受經濟影響。但其實點解你可以問啦，點解美國又唔會咧？其他國家唔會咧？因為美國又好，其他國家都好，佢有移民啊，有唔同嘅民族啊，所以變咗咧頭先你所講嘅孤獨，因為有啲民族佢係會比較比較團結嘅，或者係比較乜都冇所謂嘅。但係因為日本得一個民族，佢哋冇得溝埋啊，冇得溝埋其他唔同嘅民族去學習唔同嘅民族嘅優點，或者係佢哋嘅生活習慣，係嘛？所以即係譬如有啲民族我一有咩唔開心嘅，我就即刻走去去 church 去祈禱。日本冇呢啲嘢噶嘛，係嘛？所以變咗咧，佢哋好容易咧，嗰啲問題咧係好快咁傳染啊，好快咁傳染，好快去 replicate 去其他人嗰度，因為大家就相同嘅民族、相同嘅性格、相同嘅但係喺美國或者喺歐洲嚟講，你歐洲太多唔同嘅民族，所以咧你就比較難去複製。即係我覺得係咁樣咯，係啊，所以點解日本人特別係會孤獨咧？都係有呢樣嘢嘅存在，因為即係譬如我哋開會，大家都唔想傾偈，大家唔想出聲嘅。但係譬如如果你係一個唔同民族嘅情況底下，喂，你啲美國人話知你照開聲㗎嘛，咁你已經唔同咗噶啦，唔同咗。咁又係其實都啱，係啊，係嘛？係嘛？即係你已經係一個影響一個，一個影響一個時候咧，其實成個人都唔同咗。反而香港咧就真係有啲似日本嘅，所以咧日本好多現象咧，其實香港慢慢都開始會出現。係啊，即係而家好多，就算好多而家年青人咧，佢真係唔拍拖㗎。係啊，唔拍拖㗎，對，即係男女關係咧，好似日本咁樣㗎。同埋你而家其實一樣嘢，我想問下你，唔知會唔會太尷尬？你講。咁佢唔拍拖，咁佢點解決啊？咪自己咯，自己解決咯。你冇睇下邊個咩？冇聽下Jason 咩？Jason 個叫 Jason 咩啊？去做訪問啊嘛，好出名㗎嗰個，喺香港人嚟嘅，但係喺亞洲好出名。佢喺日本喺韓國受訓嘅。叫 Jason 唔知咩咧？唔記得咗，我唔記得咗佢咩。受訓咩意思？即係佢係一啲佢係一個唱歌韓團嚟嘅，但係咧就獨立咗出嚟，就喺香港同大陸發展。係啦。咁個女主持都問佢，因為佢受訪問啦，女主持問佢你咁多年冇拍拖，咁你點解決㗎？佢都好大方講，我咪自己解決咯。因為佢嗰啲係嗰啲 idol 咧，佢要好咩啊？好謹慎。係啊，佢好受歡迎嘅，因為個男仔要好謹慎拍拖，因為一拍拖嘅消息咧一出咗咧，其實對佢嚟講嗰個受歡迎程度咧，其實咧確實係有影響嘅，同埋因為佢咁紅咧，其實真係冇時間拍拖嘅。OK，即係又唔好咁離題啦。我離咗題先，即係好多人就係話唔拍拖，選擇唔拍拖做叫咩啊？宅男啊，係嘛？嘅草食宅男嘅宅男係咩意思啊？宅男即係話咧，你成日喺屋企唔出街。另外嗰個叫咩啊？草食男咯，即係草食我係啊，唔會拍拖嘅。
哦，係出現咗好耐嘅啦。你嗰個叫咩啃老族啊，諸如此類咁，其實都係日本開始先。即係呢啲名詞全部都係日本開始先。有啲變態，你覺唔覺？我覺得其實咧，每一個社會都會出現佢咁嘅問題，只不過我頭先所講就係話，因為日本係一個發達嘅經濟體，係啦，佢出現嘅速度咧，即係出現嘅速度咧，同埋佢一個單一民族，佢出現嘅速度係會比其他國家大嘅。其實你而家中國又好，香港都好，其實已經有呢個有呢咁嘅名詞㗎啦。唔係，我大概都知道呢個風氣呢個趨勢。即係譬如新加坡都好啦，新加坡都係嘅。即係譬如你話嗰陣時，即係你話日本越嚟越多人，自己同自己住，即係冇人同佢一齊住，咁自己老死咗都冇人知。喺新加坡已經係一個問題嚟㗎啦，係啊，所以佢會有啲社工係專門做呢樣事情。即係我頭先話變態可能講得，個語氣重咗少少。我唔係話呢個風氣有問題啊，而係話，哇，做到一個程度連個 label 都有埋，大家可以跟住呢個 label 做事情嘅，呢樣嘢我覺得需要去針灸，需要去解決一下，因為呢個唔係一個唔係一件健康嘅事，即係唔係話你揾唔到男女朋友唔健康，呢個係大家都冇辦法嘅有時。但係如果你話做到一個標籤出嚟話，我係嗰種人㗎啦，你吹得我脹啊，即係呢個態度咧，我覺得唔係一個好健康嘅態度，因為對於自己都有傷害嘅。係啊，即係長遠嚟講，係啊，啱啊，係啊。另外仲有一個名詞咧，就係咧形容啲人咧，除咗食飯、瞓覺之外，佢唔會再喺其他地方使錢。係啦。叫咩？你食飯都係最平嘅，我唔記得叫咩名開啦，都有個名詞嘅。係，都有個名詞嘅。除咗食飯、瞓覺，咩咧？同埋住屋，三樣嚟講嚟講去都係講三樣嘢啫。即係食飯，即係住屋，即係瞓覺啦。咁你衣食住行啫嘛，講真，即係衣食住行之後嗰啲就唔諗佢啦，係咪咁意思啊？係啦，唔會再嘥錢喺其他地方度。咁同我都差唔多啫，窮嘅意思啊嘛。其實唔係窮啊，窮唔係罪，冇咗物欲啊，冇咗物欲啊。我都冇乜物欲啊，極端性冇物欲喎。OK，係啊，佢嗰種冇物欲係極端性嗰隻嚟喎。我都幾極端下噶咯喎，係啊，咁我算唔算啊？你覺得？但係你年青人咁我唔會孤寒嘅，即係譬如我話出嚟食飯咁我都會嘅。唔係，因為咧，其實咧年紀越大咧，其實物欲係越少嘅。係啊。但係呢樣嘢係唔會出現喺個年青人嗰度噶嘛。佢而家就係年青人開始咁做。OK。係啊。佢而家年青人開始係有呢個風氣喺度嘛。係啊。都 OK 嘅呢樣嘢，我可以可以接受喎。係啊，冇物欲，同埋冇情欲就有問題，冇物欲冇所謂，你咪難生難世。其實都係嘅，真係真係冇情欲嘅佢哋真係，好似我啲朋友，其實我好多日本朋友咧都係單身嘅。好多咧有啲咧結咗婚咧幾年咧又離婚嘅，好多冇小朋友。單身得嚟有朋友啫，係咪啊？咪成班單身嘅友仔走埋一齊咯。就算有男有女都好喎，佢都係知道大家係單身，唔會走埋一齊嘅，好奇怪嘅。但係唔會搞㗎。唔會，我唔知佢會唔會搞啦，佢冇同我講。又會搞嘅，人哋唔話你聽。但係總之就係大家一定係單身㗎。唔係，我覺得所有嘢都好，喺我嘅角度嚟睇，都唔係一個問題嚟嘅。但係到一個程度話，我決定咗我係做呢一類人。喺我嘅角度嚟睇，會唔會有少少過分咧？唔係反面都一樣㗎。即係譬如我將我自己嘅 identity 放喺，我就係一個丈夫，我就係一個爸爸，
OK 嘅。如果你嗰樣嘢當係一樣嘢嚟做，你每日係做嗰樣事情，絕對 OK 啦，大家都明白啦。呢個你需要做嗰樣事情啊嘛。但係如果你好單純咁將自己嘅 identity，將自己嘅身份確認咗，我呢世人咧就係為咗做爸爸，我呢世人咧就係做嗰個丈夫。咁喺某程度上都係一個唔健康嘅事情嚟嘅，因為你冇咗自己嘅冇一個 flexibility 喺度。係啊，係啊，係啊，即係你冇可能將呢樣嘢做一個目標嚟噶嘛。即係你呢個只不過係一個副產品嚟嘅啫嘛。你將自己嘅人生做好咯，咁你個丈夫啊、爸爸呢個全部都係一個副產品嚟噶嘛。我都唔希望話自己做係咯，即係就算對於我嘅女或者對於我嘅太太嚟講，都唔係一個健康嘅事情，因為你冇咗自己嘅判斷，冇咗自我嘅時候咧，你個關係咪變咗？即係譬如，如果你有人喺呢個關係圈裏邊嘅話，你同佢咪變咗一個 codependent，即係你冇咗我唔得，我冇咗你唔得，都唔係一個健康嘅關係嚟嘅。咁如果你話到好似你話做到嗰類人，我係決定呢世人做啲乜嘢或者乜嘢話，咁你咪自己同自己做咗一個 codependent，你自己好似自己同自己做一個承諾喺度，我呢世人就唔會做呢樣嘢啦。咁呢樣嘢唔係一個好健康嘅事情，即係你要眼界放開少少，誒，會唔會有一個聽日會唔會變咗一個唔同嘅人咧？咁會舒服啲，會我覺得係咯。唔知咧，可能係有時即係點解咧？環境逼即係我其實個問題一直喺度問就係點解咧？因為我即係如果我話俾自己聽，我死咗條心，係咪會舒服啲？我就唔需要再問呢個問題啦。係咪咁嘅意思啊？嗯，點解啊？點解啊？我諗環境逼成咯，嗯，環境咯，其實真有少係少憤怒，有少少憤怒嘅成分喺度，你覺唔覺啊？誒，一有少少憤怒憤世嫉俗啊！嘅係啦嘅 我唔知啊，因為 ingredient。我自己即係以前生活嘅時候，圍嗯繞住我嘅人啦，或者個環境咧，都係咁樣嘅。即係我以前喺日本讀，即係做嘅時候，反而我覺得喺當其時原來嗰個，因為我去嗰陣時候啱啱開就係嗰個經濟爆破嘅時候。係啊係啊，1990、90幾嗰陣時候，啱啱經濟爆破嗰陣時候，其實大家都係好一個好大嘅轉變嚟嘅。係啊，所以我就覺得就我見怪不怪咯。係啊，即係譬如我去到啲百貨公司咁樣，個後樓梯好多着住西裝嘅坐喺度嘅喺樓梯度。係啊，坐喺度㗎，佢坐喺後樓梯度㗎，着住西裝好 sharp 醒㗎，好似翻工咁樣啊。係啊，每一層都有啊。坐喺度做咩？等時間，等時間。即係翻係啊，緊工，翻工時間。等放工啊？係咪咁意思啊？係啊，等時間咯，等放工咯。係啊，哦，咁你喺個百貨公司度，咁佢有啲凳俾你坐啊嘛。冇凳嗰陣時候，你咪坐後樓梯咯。如果啲凳坐滿嗰陣時候，你咪坐後樓梯咯。係啊，好多啊。咁都有 OK。係啊，係啊，所以好啦，我哋做個小總結啦。我哋今日其實講嚟講去都唔知講乜鬼嘢，你講都咩咯？我哋講到天花龍鳳，其實我哋今日講嘅就係朋友啊嘛，即係啊，買翻嚟又好，明顯嘅又好，唔明顯嘅又好，潛在嘅又好，係浮到面嘅又好，朋友係一個必需品嚟嘅。其實可唔可以咁樣嚟做總結咧？定係你想有其他嘅結論咧？朋友係必需品。我覺得就係其實咧，我覺得呢個咧，呢一集咧，其實好可以可以呼應翻上一集嘅。我覺得就係話人與人之間嘅存在咧，唔
唔係任何嘢可以代替到咯。嗯係啊，我上集都同你講，呢一集對我嚟講係更加有發揮。點解咧？嗯因為我相信如果你要我俾，譬如你要我俾個 token 錢，或者去租用一個人，我寧願去租用一個人，我都唔會寧願去俾個 token 錢。即係如果佢係相同嘅 function 嘅時候，嗯都係陪你傾偈嘅時候，嗯我會選擇去租一個人。嗯可能呢個人佢答我個問題未必有 AI 咁聰明，嗯但我都仍然我會去租一個人嗯去陪我傾偈。佢未必係 perfect，可能會有時激嬲我添，嗯但係我會更加去覺得呢一個先至係會更加理解我嘅處境嘅人咯。嗯，係啦，總結得非常之好，係啊，係唔係即係我哋講嚟講去就係話呢一集，嗯其實人與人之間嘅關係或者朋友嘅關係，其實嗯可以分好多種嘅，即係我哋唔嗯需要去判斷，或者唔嗯需要去 judge 係啊，一冇錯，係個啊，究竟係咪一個俾錢嘅關係啊，有利益嘅關係啊，係總之有關係就係一係冇錯個對於我哋嚟講，絕對係一個正面嘅事情。啊，我覺得係咯，唔係啦，唔需要去點樣去理佢嗰個標籤或者包袱，尤其是係啊，喺現實社會裏邊，嗯我哋之前都講過啦，現實社會好多嘢都碎片化咗。嗯既然社會已經碎片化咗咯，咁嗯如果你話友情或者嗯感情，嗯將佢碎片化咗，俾埋標籤，就算嗯落埋一個價錢，其實都唔係一個有咩咁大件事。係啊，係啊，但係呢樣嘢係一件絕對值得維持嘅事情，就唔好好似你話齋放棄咗俾 AI。咁係可唔可以總結咗今日想講嘅嘢咧？都可以啊，仲最後一點，嗯就係咧俾錢呢樣嘢咧，即係我覺得啦，即使係你俾錢去滿足你生理上嘅需要，我覺得都係可以接受嘅。我接受到嘅係啊，我 OK 嘅。係，只要你好似荷蘭政府或者新加坡政府，你係去規範，即係或者係去一個，即係唔好令到啲人咧咁，即係傳染病咁樣搞到係咪？係，只要規範佢。其實我覺得，即係你俾錢，其實可能嗰個人冇嘢做，長期失業嘅，佢又滿足到你嘅需要嘅時候，其實你俾錢去，對大家都有好處嘅，係嘛？嗱，呢個絕對係另外一集啦。OK，絕對係另外一集，我哋就唔好講咁深。但係我係接受到嘅，係啊，即係咁樣，都幾廿歲人啦，有咩咁大不了啫？係啦，冇錯，即係自己唔做，即係譬如我自己唔做，咁我係驚死嘅，同埋可能某程度上都冇咁嘅必要啦。但係我唔睇下，我同意你嘅講法嘅，係 OK 嘅。但係已經係咁，下集係咪要講呢樣嘢咁樣？如果俾你講到興合合，唔使係嘛？先算啦。好，好，好啦，咁先講，咁啊，拜拜。拜拜。